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新番 video， 我係 Samson 啊。咁今日咧又嚟呢個掘物彈珠啊，好耐冇玩啦，已經係啊，自己擺咗成世都未玩，已經係啲石堆啊喺度冇嘢做，跟住咧依家咧就今日就咁啱撞正呢個超獸神仔啦，係啦，你見到依家呢度就有路西，其實主要係抽到路西法嘅啫，因為史泰羅克已經抽過啦。咁其他嗰啲其實都係之前有類似見過，係咪？好似噏幾次都係噏超獸神仔，都係噏呢個路西法，次次我都抽唔到，係啊，次次我都抽唔到。咁咧，依家咧就135粒石啦，咁就積咗好耐啦已經。咁我諗住10年抽啦，因為其實你見到佢呢度之後咧，即係過幾日咧就有福音戰士，我都想抽福音戰士嘅，咁所以咧一定要留石，係啦，咁但係我都想要係啦，路西法，你自己睇下，啲數值高啦，仲有護罩，所以等陣先，係咪必定全部必定4星？咦，咁我單抽算喎，夠唔夠位啊？去加位先好，我哋睇下。睇下先，120即係加多4個位，貨我哋10抽。好，我哋加位，搞掂。好啦，我哋嚟啦，嚟咗，逐粒嚟。嚟啦，喂，俾粒5星啦，目的都係一樣，總之有粒5星就得啦。我操，貓仔，重複嘅貓仔，重複嘅4星貓仔，已經升到去5星啦呢隻嘢，好虧啊！嚟啦，5星，我操，喂，一場萬次郎，我已經記得你個名啦，唔好咁啦。一號萬次郎咯，又係萬次郎咯，一招萬次郎咯，4星萬次郎，一招啦佢，我要5星啊，唔好蝦我啦，我今日冇玩。哎呀，點解全部都係抽過啲嘢嚟㗎喂？全部都係抽過啲嘢嚟㗎，死啦！救命啊！哦，扯冇用啊！記得應該冇用呢隻嘢，係啦。但升咗5星有冇用呢隻？可能升咗5星有用。我已經唔係幾想彈啦，其實。好冇癮啦，彈咗5隻啦已經。救命啊！咩嚟㗎？4星嚟㗎，咩嘢啊？伊西斯啊！而家全部4星嚟㗎，我要5星啊！5星，哇，又一樣添，仲要，好嘢，抽10次重複咗，救命啊！哎呀，嚟啦，5星啦，唔好服我啦！5星啊！哎呀，3隻啊！做乜嘢啊？3隻啦已經，伊西斯係做乜嘢啊？5星啊！我抽埋呢隻唔抽啦，我發嬲啊，唔抽啊！哇，屌天照，多謝晒，我真係全部都重複㗎，好嘢！天照我記得應該已經喺度㗎啦，好似。係咯，天照已經喺度咯。超，多謝晒，全部一樣嘅，全部都一樣嘅。傻㗎！啊，不過唔緊要，其實今日朝早咧，我已經用咗呢個嗰個叫咩天后玉啊，天后玉用咗2抽，咁就係亞瑟王啦，同埋呢隻，即係兩隻都係5星咯。
不過唔關事，總之佢今次17會復㗎啦。我哋坐等呢個福音戰士，係我一定會抽福音戰士嘅。我仲諗住第一日抽應該冇咁復啦，結果抽幾次都係抽唔到路西法，仆㗎，死啦佢，好 sad 啊！好唔中意啊！好，我哋等抽福音戰士啊，下次再見啊！發脾氣啊，嬲啊今次，好啦，拜拜啊，